嗱，首付咧5萬蚊就可以喺馬鞍島呢度攞低呢一層3房單位啊！咁而家你睇到嘅嘢都係眼見所得㗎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嘅，包括我哋天花呢個氛圍燈啊都係做好咗㗎。咁呢邊嘅話就係睇翻我哋恒大啊同埋深中大橋呢邊嘅。咁嗰邊咧就未來城啦。呢邊嘅話就係嗰個翠亨集團中心，景觀咧都係冇遮擋嘅。咁呢邊休息區入到嚟第一間咧就係公用嘅洗手間，乾濕分離做好俾你嘅。咁呢邊就係2人間房啦，可以作為私房或者兒童房。呢一間咧就客房，有埋個飄窗嘅。最後間咧就主人房啦，都有埋個大飄窗嘅。咁呢一層單位而家首期5萬蚊，月供3000零就可以搞掂㗎啦。有興趣嘅話 call 我啊！